夠被困。能用我神奇傳來越就你識唔識唱？之後識唔識唱？你話識唱？我識唱。哇！你咁樣搞法嘅你，喂，你話識唱？追風，你真係識唱？我識唱啊！你尋晚追風，第一晚 MC 又唱得又係靚仔，你今晚一次過收晒佢，兩樣嘢都冇嘅。喂，你唔理咩？哇！我幫你頂住嘛。唔係，但係我哋兩個都係 MC 嚟嘅，你放心。係。係就係幫你主持呢一 part 啫，跟住嚟。係咪急調啊？你而家都得㗎。咁又唔好，即係過門都係客，我照顧住大家先。我都急啊！呢啲唔係人揾我驚佢哋食你啊！哦，好啊。我唔緊要嘅呢啲，係我有錢收得㗎啦，你哋隨便食啊！你去講屙下先啊！我定係吊你搞，唔係已經。唔係，我哋今日有一個好特別嘅環節，好特別嘅環節係咩咧？咩環節？就係現場廣偉倫。都好想邀請農夫上去。廣偉倫係一個好精彩嘅網上節目。冇錯，係就係靠你兩個。咩啊？靠我兩個，靠你搞嘅喎，嗰壇嘢。咁而家點樣現場版？但係廣偉倫你唔係之前要收集啲人講？咪就係咯。冇錯啦，我哋就係為咗今日咧已經收集咗，預先收集咗一條問題㗎啦。呢條問題就係。一人一個演唱，你要好好視力先睇到㗎喎，大佬。後邊。又或者有一個方法，行過去睇咯。行過去睇。係啦。如果喺邊？喂 ，hello。喂，好耐冇見。你唔好問咁低喎，你以為係林家謙喎？我知㗎。係。喂 ，hello。你好。係。喂 ，hello。喂 ，hello。點啊？幾時還錢啊？夠唔夠近啊？你戴住副望遠鏡都要咁近。喂，好啊！你啲樂迷真係，全部都好虛偽㗎。唔係啊，真心中意㗎。你之前有揾咗人，你喺中間，一人一個演唱會請嘉賓嘅意義。冇錯。咁我哋睇下第一個投稿啊嘛。咁唔係我哋 comment 嗰件事嘅咩？你唔係即係唔係有人係咯？有人投稿係啦，睇下投稿啊！睇下投稿啊！哇！點解要咁遠？哇！唔係你過咗嚟仲睇唔到原來。可能某啲歌手寄養，想唱下歌俾人聽，但係又唔想開成個演唱會，邊有呢樣嘢啊？開唔到嘅啫。唔係唔想開成個演唱會，係開唔成個演唱會。又或者咩啊？買唔到個演唱會，又或者通常講呢啲嘢嘅朋友係從來冇買過㗎，我已經知係點㗎啦。嗱，咁我係做你呢個嘉賓，我係算係咁啊。佢話又或者就嚟食咗個燈，又或者就離開喂頭先。就離開演唱會。佢話或者就離開演唱會谷下人氣。呢個係 sense 係嘛？我係開完演唱會，我都過嚟揾你喎。你琴日先開完演唱會。係咯，我仲有咩要？真係多謝，真係多謝。乜你而家係谷緊我個演唱會？係啊，多謝，睇到嗰個。多謝。同來賓喺舞台上尷尬互動，浪費大家時間。多謝。嗱，唔好咁講，其他演唱會嗰啲互動尷唔尷尬我唔知，呢一個一定係。一定尷尬。係現場做個廣偉倫，好啦，試下先。仲有嗰位朋友係咩啊？俾你去我督療先啊！哇，咁貼心嘅？
我啱啱先講急尿，佢咁快做到。有人係知道真係因為好多其實嘉賓位係廁所位啊嘛，你可以去廁所。我真係我次次開演唱會我都急尿㗎。唔係，可能佢哋都想去呢，一見到我哋出嚟。咁不如而家我哋試一次啦，都未試過紅館位一齊去廁所。咁搞法搞到幾個鐘喎，大佬嗰個得幾格嘅啫喎。唔係，咁你試一次啊嘛，即係全場走晒去屙尿，得翻我哋兩個喺度。係咯，跟住我哋出完嚟，你咪入翻嚟咯咁。係啊，請人都唔係林家謙，係嘛，就可以去屙啦咁啊嘛。係咁多啦，係係咁多啦，係咁多啦。佢驚我哋講人講哦，係。喂，幾好做喎！原來你呢個講偉論，自己又唔使準備，又唔使諗，真係唔使準備喎。幾好喎！係，其實 Jason，我哋頭先咧幫你做咗一啲訪問咧，先知道原來我哋係認識咗20年嘅，真係有20年，真係20年啊！識咗佢20年啦。但係你係記唔記得一開始我哋係點識嘅？係打 mon 亨啊！係你大家知，佢係好勁，佢係一個人 carry 曬我哋成隊嘅。嗰陣時成個樂壇都係俾佢 carry。真係我哋樂壇嗰班新人，我係玩 mon 亨嗰班都係你帶嘅。嚇！真係你已經唔記得咗啦。我已經唔記得咗啦，因為佢哋已經離開曬呢個圈子啦。俾你帶到，而唔止係佢哋，我諗真係因為結咗婚，有時嗰啲嘢就放低咗。係啊，哦，係咪啊？打機嗰啲嘢都好少搞啦。都少咗咯，而家係。咁啊，希望睇下嚟緊，即係我哋20年後，台上3位都成家立室啦。係。咁啊，睇下仲有冇時間，我哋可以重聚，又打下機咁啦。真係好喎，好喎。咁但係我哋亦都即係識咗咁耐咧，真係我哋企翻正宗啲好嘛？好。識咗咁耐，我哋去到呢一刻咧，係即係有啲好感性，心裏面嘅説話係想同你講啊！係。即係識咗20年，到大家成家立室，真係好值得去約翻出嚟去紀念一下。最好嘅紀念活動，當然係喺10月9號到25號去戲曲中心睇我哋新嘅大型綜藝演出《人夫集團》。都話你哋嚟宣傳演唱會啊！唔係演唱會嚟㗎嗰個，係一個綜藝 show 係啊。綜藝 show，而你又加入咗人夫集團，成為人夫啦，啱晒，你可以嚟睇，真係。我哋有首歌好難唱。係啊。唱嗰個部分我係真係唱唔到。我即管試試。OK。係，冇錯，因為我覺得你乜你都做到，因為你連分都夠膽結。我結咗婚，我係乜都夠膽死，我夠膽死結婚。呢個世界冇可能有嘢再嚟我陣後，我連簽字嗰陣都冇手震。結咗婚嘅朋友，我話俾你聽 ，I'm proud of you my friend。全世界冇嘢令你 reject，you will never give a damn。你連婚都結得成，冇人敢同你搏命。見過奶奶坐戲廳，見到鬼都唔會驚。生活好劇可以有幾劇，劇得個擺同先傾 plan。留言難聽有乜咁難聽？結得婚我個底就 M。經歷過婚姻入去鬼屋都瞌眼瞓，我哋係最勇敢嘅人，人生再冇嘢係給我同我外母去旅行。人夫跨得過婚姻呢座山，人生就冇困難。人夫經乜嘢考驗試煉，我連試都夠膽試。經乜嘢高低起跌，我連分都夠膽結。有人話婚姻係愛情嘅墳墓，一場豪賭，人生都攞嚟晒啦，大到賭神都戒到結婚嘅地，屈我已經練到靈魂離開肉身，床是咬我唔到，因為佢哋都冇當我係人。婚後我覺醒埋正覺開關，起俾呢份早揾食跌落嚟，我眼都眨。結婚紀念日就係要我哋記得嗰一日，我哋開始刀槍不入，結婚就係積陰德，我哋不再獨自升級。人夫跨得過婚姻呢座山，人夫人生就冇困難，人夫經乜嘢考驗試煉，我連試都夠膽試。
嘅來源，家庭係我最強大嘅堡壘。奶奶係我屋企人，我叫外母做媽媽。咁都講得出，係真正嘅勇者。人苦跨得過，憤人你錯失。人生就冇困難。人苦經乜嘅考驗試煉，我連試都夠膽先。經乜嘅高低起跌，我連分都夠膽見。婚姻係一場冇終點嘅馬拉松，夠膽跑落去嘅每一個都係英雄。喂，我唔舉舊超，我都冇帶，我都冇啊，而家帶翻嚟咗，冇翻啦。多謝多謝。 Thank you。咁方便嘅你個超。嚟一次，嚟多次嘅 M pose。你想為咗影呢張相？梗係啦，帶晒超啦。OK，good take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林峰。喂，其實我寫過一隻歌俾你㗎，我瞞你瞞啊。唔止啊，係仲啊，有一隻㗎。係啊，冇錯，我寫親俾人啲歌都嗰啲歌都冇人聽㗎。我們你們上兩個演唱會唱過啊。唉，我哋自己嗰隻歌叫《放過自己》，哎呀，係啊，其實本來今日係想唱㗎，但係因為都想放過自己啊嘛，係冇錯。係啊，多謝多謝，love you，love you。拜拜。多謝多謝，豐富你嘅腦繼續靠你 Terry 啊，好。多謝。可以再除翻，因為咧要影相。